嘅時刻，嚟自你嘅新劇《正義女神》嘅一眾可愛演員們，都有好多好多嘅祝福，想要送俾佢哋嘅女主角。人生如飛鳥掠空，慶幸有愛能夠將一切拉長。親愛嘅阿蛇、女神、女王 BB， 生日快樂！首先恭喜你，正所謂多年嘅經歷，多一份魅力，你嘅美艷又升華咗啦。其次，我已經唔知講咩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可以擁有一切嘅女人為數唔多，而你係其中一個，只能夠講個天真係好唔公平。但係呢個唔公平，我覺得好公道，因為你值得擁有。最後，我想恭祝你繼續人美心善啦，玩得開心啦，食得放心啦，瞓得安心啦，最重要嘅係一言一行都繼續令人傾心。年麼麼噠，拜拜。